你哋喺呢度咧未聽過嘅，容祖兒嘅，係你哋有冇睇廣告啊？呢個係幾年前嘅廣告應該係，東北花生油。係啊，你哋應該好熟㗎啦，如果有睇電視嘅話。點啊？有思想準備喎。好嚟啦嚇，唔好剝花生喎，記住啊！剝瓜子唔緊要，唔好剝花生，知唔知啊？